睇樓唔容易，今日帶你睇真啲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你哋嘅灣區節目 Sherry 啊。咁今日咧亦都係碧海銀湖啦。我哋上集咧已經係睇咗我哋嘅109以及130平啦。咁今期咧就睇翻我哋碧海銀湖最大嘅170平別墅啦。咁而家我身在嘅位置咧就喺3期嘅一街呢度啦。咁啊對面咧就109平，而我嘅左手邊咧就係170平啦。咁我哋入去之前咧，咁啊可以同大家講下啦。咁而家碧海銀湖呢邊啦，上期有講到而家嘅裝修咧已經係越嚟越靚噶，加上咧真係見到好多大戶人家啊，真係裝得好靚啦。咁啊除咗咧佢有自己獨賣嘅一套別墅啦，仲有呢個2套打通啊、3套啊、4套打通都係有啊，真係好靚噶。咁下期咧即係遲少少啊，有啲業主咧裝修完之後咧都會俾大家再去睇下嘅。咁啊同大家講翻啦，對面109平對面我見到咧都係已經開始施工啦。咁呢度咧就2套109平打通嘅啦，而家見到佢係今年過年後翻嚟，啱啱開始動工㗎。佢咧就挖咗個溫泉池喺中間啦，挖2套109平加埋嚟咧，咁啊個正面積咧就係210幾平啦，咁實用面積咧就去到500幾平啦。哇！呢2套別墅，咁啊佢再高啲嘅話，加上去嘅話，4樓呢邊仲可以穿過去睇埋呢個湖景添。咁啊今期咧，我哋主要咧就睇翻我哋嘅170平啦。咁啊，我哋而家咧眼見咧就係我哋所買到得到嘅單位嘅。咁門嘅話都係交付標準啦，佢就冇電子鎖嘅。咁啊，如果你係想保留呢個門，其實呢個門咧佢入邊中間咧係一個鐵嚟㗎，係銅門啊、鐵啊咁。跟住咧，佢呢度嘅話就唔係配備呢個電子鎖啦。如果你想保留佢嘅話，可以自己換個電子鎖，或者你自己可以換個更加靚仔嘅大門都仲得啊。咁再睇翻我哋旁邊啦，就係車位嘅位置啦。咁啊，佢呢邊咧就會做咗呢個推拉門。但係我個人咧就覺得，如果係買咗咁靚嘅單位，我就唔會要呢個咁小氣嘅門啦，用翻電動門都仲得啦。咁睇翻我哋成個戶型先啦。呢個戶型嘅話170平啦。咁啊實用面積話用到至低又差唔多接近400幾平㗎。咁啊睇到呢個花園咧，可以擺到2台車到3台車都仲得啊。但係基本上2台車已經係夠用啦。嗱，花園嘅空間非常之大啊！如果你係擺1台車，仲有大量嘅空間可以俾你設計你嘅花園係擺啲乜嘢，仲有驚喜㗎！我哋首先唔講室內空間先，睇完呢個花園先。你睇呢個位置又咁鬼大啊！仲有旁邊啊！嗱呢隻咧可以連住湖嘅單位冇幾多㗎啦，大家一定要留意啊！佢旁邊咧仲有一個接近已經係40幾平嘅空間咧，係全贈送嘅，其他咧都係旁邊邊咁樣封埋你啦。但係呢度嗱見到咁多位置咁長都係送埋俾你，呢度咧就可以做埋呢個連住落去嘅碼頭啦，或者係連去如果做地下室嘅話，連去你嘅地下室咧仲得啊！仲有呢度單位個湖面咧非常之靚仔，非常之大啊！ OK， 呢個咧就係我哋嘅花園啦。如果係你嘅話，你又會點樣發揮你嘅設計空間想像去點樣嘅概念去裝呢個花園咧？哇！咁真係有個缺點嘅，又要揼多啲錢啦，係咪啊？但係唔緊要啊，享受啊嘛！好啦，咁啊睇翻我哋出邊啦，咁啊外立觀嘅話係2層啦。見到1樓呢度咧，佢有一個大嘅落地玻璃，佢啲落地玻璃咧係雙層玻璃嚟㗎。咁樣咧，咁佢又可以做到隔音啦、隔熱啦、防紫外線啦，仲有出邊睇入嚟咧都睇唔清楚嘅。咁啊呢個門咧，雙扇門亦都係交付標準嚟㗎。咁啊我哋首先咧就講翻出邊嘅一個空間先，唔記得咗添，唔好意思啊。咁啊呢度咧就套房嚟嘅。嗱，呢度係套房嚟嘅，咁啊加上佢層高咧會係一個3.3米嘅層高啦。嗱，套房啦，咁啊佢係下層嘅洗手間啦，佢都係做晒防水㗎啦。OK， 咁啊睇翻我哋室內嘅空間啦。嗱，見到室內空間非常之大，畢竟佢已經係有170平㗎啦。咁啊其實咧呢度咧就廚房位置，佢亦都係鋪好咗基本嘅防水層啦。佢嘅水管道咧已經係連上嚟㗎啦。跟住抽風機、抽油煙嘅管道，亦都係做好咗㗎。咁如果你覺得呢個空間仲未夠大嘅話，就可以出翻我哋之前嗰集視頻咁樣啦。之前嗰集視頻打咗呢個牆啊，做呢度做飯廳啊，再前面做廚
廚房，哇！咁你成個呢度空間咧都係做晒廳㗎啦，咁你就要買個好大嘅電視啦。咁啊，再睇翻呢邊位置啦，呢邊位置係一個公用嘅衞生間啦。咁呢度咧就有一間房喎。如果你覺得咧個廳仲夠大，仲可以搭埋呢個牆咧，但係 Sherry 就覺得出邊真係好大。呢間房就唔需要搭啦，可以保留翻去做翻客房啦、長者房係冇問題嘅。咁啊呢度嘅話，你亦都係可以褪出去做大間房又得。如果唔需要嘅話，亦都係可以做翻個落地門啊，直接喺度開門出去我哋嘅花園陽台都得嘅。咁好啦，咁啊最緊要咧睇翻我哋嘅花園啦。哇，花園位置，嗱。好鬼大，即係因為而家佢咧係毛坯狀態，所以我哋行落嚟咧會矮啲嘅。但係因為到時候我哋做埋呢個溫泉管道啊、水管道咧，我哋起身咧就會高啲啦。所以咧可能而家係嚟就搞裝修情況，佢個圍欄望起身係高啲嘅。但係哇，睇下攝影師可以去到尾啊，拍一拍呢度咧係到底有幾咁長啊？呢個花園超勁！呢個已經係20幾米嘅長度啊！跟住咧嗱，呢度咧我點解要入呢套單位咧？咁啊呢度3期2區嘅話，其實臨湖單位咧3期1區啦，佢其實咧臨湖單位咧就冇幾多㗎啦。咁點解要嚟呢度？因為個湖面係最廣最靚仔嘅。咁呢度仲可以打出去3米左右啊！哇！咁你成個花園咁咪超大。咁仲有啲業主咧會打出去做大。仲可以做埋呢個泳池添，就話而家我哋見到呢個花園已經係一個比較大嘅私人泳池嚟㗎啦。咁啊呢個咧就係可以睇翻你自己係點樣選擇啦。咁啊呢個咧仲可以做埋呢個地下室嘅，地下室可以喺旁邊嗰度落啦。OK， 咁啊睇翻我哋嘅2樓單位啦。嗱呢度嘅話，你可以做翻大嘅樓梯啦，或者喺旁邊嗰度啊，如果係洗手間褪過少少啊，仲可以裝埋 lift 添。嗱，而家雖然係毛坯房，採光咧係非常之好㗎。嗱呢度嘅話，我哋見到咧係一個上樓梯度嘅玄關位置，見到我哋呢埲牆係唔同顏色，其實佢係可以打嘅，因為佢檐樓咧一定要到呢度要封翻牆啊。同埋樓梯嘅位置睇翻呢邊，哇個採光窗幾咁大！我哋首先睇下呢邊啦。呢邊嘅話係可以做翻個主卧嘅，嗱見到主卧嘅話咧，因為佢係咁樣驗收嘅話咧，佢咧就會贈送面積會更加多啦。嗱，我哋揼鬼晒佢嗰個落地玻璃，因為出邊風花，哇！成個廳成個主人房幾咁大，仲有睇翻呢個湖面，哇，超正！跟住其實而家我已經係企喺度咧。睇住呢個即係湖光山色啊，好舒服都唔知道想講乜嘢，好想靜靜咁唞下氣。咁啊，但係都要同大家介紹翻啦。咁啊，對面咧見到咧呢度有個打樁機呢個位置咧，佢係連住一路咧就會係我哋嘅3期2區嘅別墅啦。見到旁邊呢條路未啊？其實個水泥路咧係已經整好咗啦。到時候呢邊咧佢整到差唔多嘅話，呢條路咧亦都會係通噶啦。咁無論咧你係從我哋1期嘅北門入嚟，或者係走我哋海邊呢條路咧翻過嚟咧，其實咧都係非常之近，唔使兜大彎啦。嗱，咁啊再睇翻呢邊位置啦。咁我哋見到咧有啲草嘅位置有個勾機喺度勾下咧，呢度咧佢就會係呢個未來做翻呢個溫泉酒店噶啦。佢咧大概咧就會年底到明年年頭咧就動工噶啦。哇！咁真係意味住碧海銀湖呢度咧越嚟越成熟啦。畢竟而家我哋個開發商真係非常之有實力啊嘛，我哋嘅信達集團。哇！即係而家我哋見翻個航拍啊，睇到佢3期2區嘅工程進度真係非常之快啊！再睇翻我哋室內嘅空間啦，呢度嘅話其實亦都係可以揼咗佢啦。嗱，其實如果你唔揼，可以做翻個衣帽間話2排嘅衣櫃，你擺幾多衣服都 OK 啊，或者另外揼多間房都仲得啊。嗱，呢度咧就係衞生間嘅位置啦，係擺衞生間啦，同埋雙人嘅一個洗漱盤啦、馬桶位置啦，哇超大！呢度其實講真係真係可以做翻2間房嘅。嗱，呢度嘅話你可以封花門啊，呢邊打出去，跟住呢邊嘅話又另外可以做1間房啦。
同埋呢度出邊咧仲可以做多間房，咁我哋而家咧就因為呢度咧係嚴樓咧係要咁樣嘅，所以我哋就出唔到去。但係我哋可以做翻連廊對面咧，仲可以做翻個比較大嘅一個玻璃房嘅。大好多係啊，呢個真係大好多個130平啊！呢度上面。好啦，咁啊呢個咧就睇翻我哋再隔離嘅，仲有一間套房啦。佢呢度係套房嚟㗎。嗱，亦都係喺呢邊床頭一瞓醒就睇翻我哋咁靚嘅一個湖景啦，超級正。好啦，咁啊呢個咧就係170平嘅單位啊。咁啊呢個咧就無坯房，因為佢130平同埋170平嘅戶型咧基本上係相同㗎啦。嗱，佢130平以上啊，都可以做4層，咁啊更何況我哋嘅170平，你可以除咗挖地下室啦，仲可以上邊咧，你仲可以加多半層或者1層啦，可以喺呢個合規嘅情況下，都係可以加建嘅哦。咁好啦，咁啊呢個咧170平我哋就睇完啦，咁啊帶大家去睇下呢個3期1街啦。見到其實咧，我哋出咗咁多集視頻，大家都睇到咧，其實碧海銀湖呢邊花園嘅話，佢呢邊咧3期嘅個道路啦、車道啊、人行道，相對嚟講係會比我哋2區嘅咧係會闊好多噶。佢又劃咗車位啦，亦都係有旁邊可以有車位啦，亦都有呢個單車道啦。咁相對嚟講係闊咗大概係2米左右嘅闊度啦。咁旁邊嘅船咧，咁佢就過年前交樓交付到俾我哋嘅業主。而家呢邊咧基本上啦，佢2期同埋3期1街呢邊咧都係現樓嚟㗎。加上咧，即係睇翻我哋個航拍咧，相對嚟講，我哋2期同埋3期1居嘅環境咧，相對嚟講係會靚好多，仲要係現樓嚟嘅。如果你覺得我唔急啊，我可以再睇下3期嘅2區呢邊啦。咁2區呢邊戶型咧，基本上都差唔多，可能會有少少改動，色又係差唔多啦。但係咧，第一個佢唔係現樓啦，第二個嘅話咧，咁可能價錢咧會高翻啲嘅，要同大家講翻啊。佢嘅交樓時間咧會去到27年嘅年底嘅。咁啊，而家如果既然都係買一樣嘅戶型，點解咧唔揀個又現樓啊，總價又低翻少少，同埋咧有咁大嘅湖面景觀嘅，係咪？嗱，而家其實就算我哋3期呢邊啦，見到咧前面咧都仲有聽到好多嘅裝修嘅聲音啦。其實真係調翻轉，我哋過完年之後咧，都陸續咧都開始有好多業主裝修。咁啊，上一期我哋都有睇翻啦，好多裝修工人過嚟啊。加上咧，咁過完年咧，亦都係好多裝修公司咧已經完成裝修，交付到去俾我哋嘅業主。咁啊，今次我哋過嚟咧都見到好多業主咧翻嚟呢邊度假，同埋超級多呢個公路車嘅。咁調翻轉嚟講，加上呢邊咧咁舒服嘅環境，又係溫泉入湖深海溫泉喎。咁調翻轉你去浸溫泉，唔講你個入門票先啦，你嘅車費成本啊、居住成本啊，如果係遠少少去到日本嘅，咁你又要搭埋飛機，咁其實呢個費用咧都唔平啦，係咪？咁呢度嘅話，平嘅話100零萬就有一套溫泉別墅，貴嘅話我哋170平嘅都係300萬出頭就可以攞到啦。咁個禮拜都可以翻嚟浸溫泉，何樂而不為，係咪？好啦，咁啊，今期節目咧，我哋咧就介紹咗170平嘅單位啦。如果有興趣嘅朋友，亦都可以預約 Sherry 實地睇樓嘅。下一期咧，我就會同大家分享翻喺碧海銀湖旁邊嘅一啲道路改變啦，睇翻我哋嘅航拍啦，有冇咩新進展啊？咁啊，想了解嘅朋友記得關注翻我哋嘅頻道，留意我哋下一集視頻啦。今期節目咧就到呢度啦，想睇樓嘅朋友記得預約 Sherry 啦，我哋下期再見啦，拜拜。